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峰哥玩金豆 game 啦，都唔記得叫咩金豆 game 啦，都係叫金豆 Wars game 啦，唔知啦，都係叫金豆 game，算啦，總言之上集唔記得同你講點解我會咁低呢？但係又可以攞到咁好嘅機咧，其實我搏運嘅啫，加上我冇乜玩呢排，呢隻想要嘅就係唔介意我試下一個抽獎運啦。黑仔大王啊！我恐怖過 Ellie 佢哋啊！Gameplay HK 佢哋我恐怖過佢哋啦！原來我而家先知，原來佢有兩碌浮炮喎！想抽嘅就係其實想抽嘅就係想抽自由同埋 Wing 嘅其中一隻我就真係咁好彩抽中啦！抽中天帝嘅意思即係佢會全身黑晒，跟住無啦啦有紅色嘅嘢彈出嚟，然後就爆發出嚟。咁就證明咗你就成功咗攞到呢隻天帝高達啦！恭喜恭喜！好啦，唔介意我彈一次抽獎運啦，橫掂我仲有少時間。地獄黑仔王地獄天堂黑仔王都有啊！總言之，搏下抽睇下中唔中一隻。睇下好明顯唔中一隻啦，證明咗我黑仔過佢哋，一定又係天人部隊嘅唔記得咩㗎？主天使，我淨唔想攞咯。我想攞就攞隻自由啊！黐線，算啦，激氣啊！唔介意俾你睇下我啲機啦，一陣間我哋都玩翻故事魔筆，睇下先啦IC 我有，之前 Wing 嗰啲有噶啦，我玩過噶啦，Mark II 又有，原本兩星入邊3星，突擊高達我由於好多冇乜抽，我抽唔中，呢隻就係天帝高達啦，俾你睇下我改到幾多先啊！我將佢變隊長，駕駛員好少人咯，馬沙嘅細妹就真係打到堅師啦，我唔記得咗佢揸泄神添，好多泄系列嘅人物，係喎，如果揾翻電擊高達，我一定要俾佢揸翻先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唔講呢啲嘢，我哋要做嘢就係好簡單，去故事貓。又去玩翻 set 系列噶啦，我哋係2set 高達，等我有2set 高達嗰啲先講啦。22呢bonus 機體上場戰鬥，可以嘅話，我想抽到卡卡連，跟住就換咗佢，跟住我就係咁抌 level，係咁俾錢俾人工卡卡連，跟住叫佢升高呢添，咁我就可以有經驗啦。老古老姐，我終於叫啱佢名啦。空中突擊啦！我而家係 shut up 啦，你哋，全部打頭陣，咁就晒，打快啲，真係啊！得我攞卡卡嘅連你就真係嗌救命。好，下關，點解偏偏咁啱暴風高達同埋決鬥高達又全部撞地球㗎？係喎，我唔記得咗佢哋都好似撞地球，不過好似咗幾多。好，激光劍突擊，一突唔中啊！好，死開你！留翻必殺技打後面嗰啲敵人啦。橙色嘅老虎狗，巴特菲特隊長，佢乜水嚟嘅？係啦，記得啦，係佢嘅老公嚟嘅。不過其實佢都死咗，我想講，搞到佢自己冇咗隻手添，仲講一句。好，既然係咁，你咁想玩愛的陪死咁我送你死啦，送你一程啦拜拜，你死咗已經。對唔住，我已經殺死咗佢啦。拜拜，我已經殺死咗你啦。好，又攞到2粒寶石，睇下可唔可以打到15關先，15關要用幾多呢？哇，要用26呢啦，睇下掂唔掂先，啱唔啱抽到噶我。26呢就唔敢擔保噶啦，不過勉強都應該打得過嘅。三隻都係30呢，2隻20幾呢，最得卡卡連嗰隻23呢一隻，咁啱基拉嗰隻都啱啱好噶啦。落下運啦，唯有求下神明，睇下可唔可以俾我哋喺觀眾面前贏啦沙漠之虎死咗，搞掂，拜拜沙漠之虎。
人啊，多件事你去打後排錢啦你。好啊，卡卡連部紅突擊都要抌後邊噶啦，我基拉都要抌後邊噶啦，由於佢太少血，等兩隻啊！救命咁口血嘅，等必殺技等下 round 用啦，捱到下 round 好打抌上去。好，劍主炮搞掂噴後。我場嘅就係等住大天使號啦，因為佢個出發點唔記得咗啦。朗魯特炮都係咁大噶啦。好褪後啦，我唔想有人死嘅。好，抌隻多羅堅斯喺上面，跟住再咁搞掂，搞掂一隻兩隻，搞掂，耶！真係好好彩啊，冇人死添，仲要爭呢啲死添，仲係。睇下下一關要用幾多呢打先嚇，睇下盡唔盡量升到佢先。命運的邂逅會唔會頭先嗰個呢？不過我冇體力㗎啦，應該知道。27呢又係黐線，我未夠硬抽到住喎。不過我寧願抌啲體力上去先，回體力先，最後回抌得㗎。體力二滿。好，原因我想要卡卡連。所以我一定要再硬抽多次啦。順便睇下攞唔攞到拉魯古魯隻先。最好啦。終於嗌啱拉魯古魯隻個名啦，終於。黐線。skip 晒劇情先。命運系列有個好似拉魯古魯隻人，不過佢嘅名叫尼爾。係啊。我話而家係咪拉魯古魯隻個仔添？我唔知係咪，如果錯嘅話，各位公眾喺留言度話俾我聽啦嚇。skip 晒啦。狗仔陣根本就係老虎陣咯，想講多句。龍騎兵搞掂晒 ，skip 晒劇情 ，finish you。冇人死嘅狀況下，一定有獎噶啦。好嘢，攞到，翻去走佬，走，直撞。好，攞到卡卡連啦，我而家就可以翻去抌翻個突擊高達啦。OK，紅突擊，駕駛員。我撳錯掣，唔係你，就係佢啦。抌錢落去先嚇，抌啲 level 落去嚇，咁就得噶啦。唔夠錢添，得晒咧得噶啦，真係啊，撳錯掣添，唔小心撳一聲咧。哎呀，快啲啦，趕緊拍片啊，得。轉身格鬥唔理啦，淨係轉部機得噶啦，狀態改裝冇錢呢，算得狀態 OK 噶啦已經。好，翻出去。再睇埋指形有咩獎先，我做到咩獎嚟呢？40次故事貓，你唔好問點解我係都唔打，原因我未夠班打，可以我神族都要打啲紅突擊嘅設計圖。好啦，跟住就係拉魯古魯隻啦，睇下打唔打中佢先嚇，我唔打啦喂，碌翻嚟好攰。係喎，仲要攞到我呢個人喎，冇啊，我唔記得咗係咪叫咗，我要攞到佢，咩陣營我頭先？係得紅突擊係啦，得好丹巴斯啊，攞到拉魯古魯隻，然後炒咗阿斯蘭。當然如果我攞到正義高達，我就一定要抌個阿斯蘭落去上去噶啦。好 skip 劇情，丹巴斯亞殺上去。最中意聽佢呢句粉碎嘅話。好，死啦！拉魯古魯隻你係我噶啦。
唉，都係攞唔到。哎，攞到，拉老古老正啦。跟住就係阿毛啦。喺名人版佢做咗我哋嘅敵人，原因佢失憶，俾人捉咗去改造。我攞到你，然後我就要抌你上去揸突擊高達。希望我抽到自由啦咁黑仔嘅運氣。好，上去。搞掂。好，唔使阻止我哋啦，我已經帶下上去啦。好，唔使嗌冇電㗎啦，你哋。哇！突擊高達同埋紅突擊同步率好似好高咁，點解？好，死開，搞掂，有冇完成？finish。好嘢，攞到，仲有我哋嘅天地高達又升去35 level 啦。好嘢 ，double 分數。好啦，我哋已經撤退啦，我哋要撤退啦。耶！攞到好多人物啦。好啦，先人刷啦，我想講你冇用啦已經。爭啲咁錯仔添，就係呢個。揾日就抌啲錢落去佢度啦。喐先。唔係呢度，突擊高達喺邊度？呢度，對唔住嘅大王，你部最愛嘅突擊高達要俾人抌噶啦嚇！橫掂佢未來都係用突擊高達噶啦，好啦，而家要諗辦法啦。諗唔到啲咩好機體喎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又嚟多次個好唔好彩嘅抽蛋活動啦嚇！抽到自由我唔係天帝唔敢講啦。如果抽到 wing 或者自由嘅話，唔係再抽到自由啦，抽自由。抽到自由我就嗌我係基佬啦嚇！好毒嘅誓言我發毒誓啊嚇！抽到自由我嗌我自己係基佬，嚟啦！希望抽蛋之神賜我力量，俾我抽中自由。好啦，對唔住，抽唔中，所以我嗌我係基佬嘅。呢個毒誓真係痛苦不過我抽到紅渣古。對唔住，我唔用渣古，我要自由。好，我發毒誓啦，我已經發咗毒誓，我已經講咗我自己係基佬噶啦。真係激死啊！抽蛋運都唔肯俾我力量。點解佢肯俾力量我抽天地高達呢？真係黐線啊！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各位觀眾係咁啦，拜拜。